好啦，咁啊嚟到 Book Two Chapter Seven 第14題啦，話俾你知一個物體咧，我哋係爆炸啦，OK，爆炸嘅時候咧，咁佢分別為兩個咧輕重不同嘅物體，咁啊問你以下邊個 statement 咧係一定啱嘅，係一定啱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好 factual 嘅嘢嚟嘅，咁可以話俾你知咧個答案係乜嘢嘅。如果當一嚿嘢爆炸嘅時候啦，變咗做一嚿輕一嚿重，即係話而家譬如有個手榴彈。好啦，咁佢爆嘅時候咧，唔係中間爆嘅，今次係側邊呢度爆開，咁於是乎佢爆嘅時候咧就變咗做一塊係薄嘅，一塊係厚嘅。好啦，咁究竟兩嚿嘢會有咩關係咧？應該咧會牽涉到三樣嘢嘅，第一、第二、第三，分別就係我哋嘅速率邊個快啲，同埋我哋嘅動能邊個大啲，仲有最後咧就我哋嘅動量啦，我哋嘅 momentum 啦。咁啊呢個咧應該咧就係我哋咧要去思考嘅三個問題嚟嘅，我叫呢個做 speed 啦。好啦，我哋思考嘅三個問題就係各自地邊個大啲。好，咁啊好簡單嘅啫。首先速率嚟講，必定係輕嗰個會大過重嗰個嘅，必定係輕嗰個會大過重嗰個。所以呢樣嘢好簡單，點解啊？譬如啦，你開槍，我哋開槍，咪有支手槍喺度 bang 咁樣發射啦。好，我哋發你發射嘅時候啦。咁啊，爆炸嚟噶嘛？呢個個爆炸嚟噶嘛？咁啊咩叫輕咩叫重啊？粒子彈咪就係輕，你支手槍咪就係重嘅咯。咁你會發現啦，同樣嘅爆炸入邊，你粒子彈係會極高速飛出去嘅。咁你把槍會唔會係反方向極高速咁飛走啊？唔會啦，如果會嘅話你死嘅啦一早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知道，透過呢樣嘢我哋會知道，輕嘅嘢飛得快啲，輕嘅飛得快啲。好啦，然之後第二樣嘢啦，就係動能啦。動能一樣，輕嘅嘢會大過重嘅嘢嘅。輕嘅嘢會大過重嘅嘢。好啦，到最後啦，就我哋嘅 momentum，我哋嘅動量啦。而動量點樣呢？動量就係輕嘅嘢要等於翻重嘅嘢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會知道啦，momentum 應該要 conserve 嘅，momentum 要 conserve。咁所以呢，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哋會知道就係、如果一嚿輕一嚿重嘅話，咁輕同埋重佢哋嘅 momentum 呢應該都要係一樣嘅。都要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咁嘅話，你話啦，阿 Sir，咁有冇方法可以證明俾我睇啊？有冇方法可以證明到呢件事啊？OK，好啦，有嘅，有方法去證明嘅。咁點樣證明啊？我哋睇睇啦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哇個數學好難喎，咁樣唔緊要，我哋記咗呢個位就得㗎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覺得，我想知點解喎，咁係有得解嘅，解得通㗎。好啦，我哋睇睇。嗱，KE，我哋而家想判斷個動量啊嘛，我判斷個動量係究竟邊個係多啲，邊個係少啲。好啦，我要判斷呢件事嘅時候啦，咁我要點樣做啊？OK，首先 KE 等於乜嘢？等於1/2 二次，或者我咁樣寫啊，等於翻 mv 二次 over 2。好啦，下一步啦，我上下一齊乘個 m 俾佢，呢個冇問題噶嘛。我上一齊乘個 m 即係乘1俾佢啦。好啦，咁會獲得乜嘢啊？個 KE 就會變成 m 二次 v 二次除以 2m。咁 K 等於乜嘢啊？等於 mv 括住嘅2次除以 2m。等於啲乜嘢啊？mv 係咩嚟㗎？mv 就係個 momentum p 啊嘛，所以佢就係 p 二次除以 2m。哦，原來 KE 係乜嘢嚟㗎？KE 原來就係個 momentum 嘅2次除翻個 2m。咁我知嘅喎，由於而家無論係輕定重都好，佢哋嘅 momentum 必定係一樣㗎。咁所以啦，嚟到呢個位時候，我知道 momentum 一樣嘅時候啦，KE 反比於 EM，亦都即係代表住 KE 同個 M 係成一個反比嘅關係。所以 mass 越細，KE 越大。所以點解越輕嘅嘢佢嘅動能就必定係越大呢？就係呢個原因啦。而由於我哋知道啦，輕嘅嘢嘅動能大過重嘅嘢㗎。咁所以喺速率上都必定係輕嘅嘢大過重嘅嘢。咁點解啊？因為既然你個 KE 都大啲，咁你個 mass 係細啲喎，咁好自然地你個 V 必須要大過輕嗰嚿嘅 V，必須要大過重嗰嚿嘅 V，先至可以令到咧佢個動能咧係輕大過重。咁所以啦，我哋睇翻啦，喺度入邊邊個係啱咧？咁佢就話啦，輕嘅部分有更多嘅動能，呢個咧就係啱嘅，個答案就係 A 啦。咁啊 B 個錯乜嘢啊？就係輕嘅部分有相同嘅動能，錯啦，因為佢唔相等啦。好啦，輕嘅部分較低唔啱啦，應該係較高啦。而最後啦，
就係咧有相同嘅速率咧都係唔啱嘅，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A 啦。